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 Pixie。個人類日頭出去返工揾錢交租，夜晚終於得返嚟陪我啦。5點到9點就係屬於我嘅時間。今日帶大家一齊睇下佢放工之後我嘅媽咪日常啦。人類返到嚟，我就喺呢張凳上面迎接佢，合埋眼扮下瞓覺，擘大眼 check 下佢冇準時返屋企啊。迎接完個人類，我就梗係沖個涼先啦，保持乾淨，形象要靚，做貓咁先有格調噶嘛。咦？呢個 Riley 又喺度偷望我，成日都咁八卦嘅，八卦得滯，有時就會變咗挑釁噶啦。結果，估都估到啦，兄弟大戰。不過呢，我哋打打鬧鬧好似好激烈咁，過一陣就冇事噶啦。兄弟邊有隔夜仇噶？打完個交，我呢就中意翻上去我嘅高位度休息下啦。呢個位置風涼水冷，可以俯瞰成間屋，感覺安全又舒服。Riley 佢去咗啲紙皮箱度咯。佢呢好簡單嘅咋，好容易滿足噶。咦？個人類喺度睇緊 YouTube， 竟然個主角係我啊！我就瞓埋喺佢隻手上邊，一路同佢一齊睇啦。突然間有啲怪聲，另外嗰個人類竟然引我哋過去周圍望。等我哋兩個一齊去望下先。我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啦，係食飯時間。我哋兩隻貓一齊食，超幸福。喂，大喂 Riley， 你食完自己嗰份，竟然想食埋我嗰份，太過分啦！人類快啲做啲嘢。喂，食飽飽之後呢，就換個地方休息。我今日揀咗呢一個平時好少瞓嘅籃。不過原來都幾舒服嘅喎。夜晚嘅人類去沖涼，我呢就喺個洗手盆度陪住佢。人類臨瞓之前呢，成日都喺度寫日記，我呢就乖乖地坐喺隔離陪住佢。呢啲叫做 emotional support。臨瞓之前就要同大家講聲 good night。Riley 晨早瞓咗咯，係咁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